接住落嚟下一位嘅講者咧就係葉沛華醫生啦。咁葉醫生咧其實係一位兒童體智及行為發展學科嘅專科醫生嚟嘅。咁佢喺兒童發展啦，同埋幫助一啲有特殊教育需要嘅學童嘅領域咧，已經有多過30年嘅臨床經驗嘅。咁葉醫生咧亦都曾經喺兒童體能智力測驗服務嗰度咧，帶領咗言語治療啦同埋言語障礙相關嘅團隊嘅。咁我亦都相信呢，葉醫生咧今日都會同我哋分享佢好專業嘅經驗啦同埋見解嘅。咁交個時間俾葉醫生啦。好多謝Carol 介紹。咁咧我係 Leslie 啦，咁我係DPP 嘅 specialist 嘅。咁多謝Yvonne將 DLD 好 comprehensively 咁解釋俾大家在座嘅醫生啦 ST 聽。咁我喺呢個部分咧就想講點解我哋 consider 呢個 DLD 係一個 disabilities。我會主要講一啲 support 同埋一啲 policy 同埋背後一啲嘅 concept。咁最後就希望大家知道點解喺呢個 condition 裏邊，除咗 ST， 其實一個 DPP 嘅醫生都好緊要。咁我喺個分咗幾個部分咧 terminology 有少少深入啦。點解 DLD 係一個隱蔽嘅障礙？ICF model 一個 life course approach 同埋而家香港用緊嘅一個叫 rehabilitation program plan。咁 terminology 其實 Yvonne 已經講得好清楚，喺言語治療師嘅業界已經有一個 consensus。咁而我哋作為醫生咧，我哋係用一個 medical field 去 diagnose，educational field 有另外一樣嘢。咁 ICD 係我哋一個globally 一個 standard for disease 嘅。咁我哋喺裏邊咧，其實都揾到一個叫 DLD 嘅 terms。咁但係因為呢個係一個 disease model， 咁變咗入邊主要係一啲嘅 symptoms 同埋 behaviour， 入邊冇講到嘅成因，佢個 cause 同埋點樣 diagnose 嘅。咁佢有 exclusion criteria， 譬如自閉啦、腦神經嘅問題、聽障同埋呢個 selective mutism。咁好強調係一個 developmental condition 嚟嘅，所以佢係由細個開始發現嘅。咁 DSM-5 咧，我哋都揾到一個近似嘅 term 叫 language disorder。呢個係一個美國精神醫學會嘅一個診斷手冊，主要係一啲嘅 mental disorders， 裏邊亦都有一啲嘅 developmental condition。我哋喺我哋個業界裏邊比較用得多啲，因為佢個 description 比較詳盡一啲。咁啲 symptoms 係類似嘅。但係佢會講多啲佢嗰個 participation， 因為佢個語言問題影響到佢個參與社會啦、學習啦同埋將來嘅就業。咁亦都會講翻佢係一個 developmental condition 啦，同埋有啲 exclusion 嘅 criteria。呢個唔多講啦，但係呢個如果大家有興趣，其實可以去翻言語治療師公會上面有一份好清楚嘅 document， 會講到佢哋點樣去 diagnose 同埋點樣 rule out 嘅。咁我哋如果要用一個叫 language disorder， 裏邊就會分 DLD 同埋 language disorder associated with 其他 condition， 譬如自閉、智障。咁去翻教育界啦，咁實際上佢好多 practical reason 令到我哋唔可以好清楚分到邊啲叫 DLD。咁所以如果頭先講過 SLI 同 specific language impairment 係唔同嘅，佢呢度叫 speech and language impairment， 其實佢係 symptoms 嚟嘅，主要係發音啦、語言啦、fluency 同埋 voice。咁 DLD 就係其中喺 language problem 裏邊嘅一個部分。咁你睇到佢嗰啲 symptom 都係 VC 同埋 VE， 但係佢哋其中一樣係 DLD， 但係亦都大部分可能係一啲學習障礙、智障、自閉症，甚至係一啲環境因素令到佢語言表達差嘅。咁好啦，點解 DLD 係一個隱性嘅問題呢？咁因為佢係冇 physical marker， 你睇佢樣睇唔出嘅，其實唔似一個Down syndrome， 佢有 dysmorphism， 或者你睇到佢助聽器，知道係聽障。同埋佢嘅行為好多時咧，其實會好 misleading 嘅。佢有時聽唔到指示啦，咁佢會覺得俾人覺得佢好曳，或者好 frustrate 表達唔到，你就會覺得佢好似好 act out 咁樣，好 disruptive。咁亦都好多時好靜，揾唔到個字，咁但係你就覺得佢係怕醜啦咁樣。咁佢個 processing 其實你都睇唔到，你唔可以用一啲腦電波啊，或者用一啲 scan 去睇到，因為佢唔係聽到定聽唔到，而係佢聽到一啲嘢喺個腦裏邊處理呢啲信息咧係有困難嘅。亦都有好多時咧，佢有一啲偽裝，就係話佢會記述一啲句式
變咗佢同你講嘢嘅時候咧，佢可以講得好長，但係佢係記實嘅。咁但係好多時傾偈你就發覺佢唔可以好多變化，亦都佢好多時選擇唔講，好靜嘅，亦都會可以有禮貌地點頭或者係微笑，但係其實佢係唔明嘅。咁好多時個 misconception 就係話佢哋懶啦、唔合作啦、唔努力啦，同埋好多時呢啲仔佢哋覺得佢會好返。咁你聽完以往講，其實亦都有好多小朋友咧，去到4-5歲都持續有嚴重嘅問題咧，係唔會好返，仲有好多 comorbidity 同埋 secondary problems 嘅。咁好啦。咁個問題係咩呢？就係啲數字原來點解同嗰外國嗰7% 爭咁遠呢？係好多因素嘅。其實呢班仔呢，冇 comorbidity 嘅時候呢，係乖嘅，好靜嘅，唔搞事嘅。咁所以呢，好多時喺學校喺班房揾唔到，甚至作為家長都睇唔到，因為佢平時傾偈係冇問題嘅。如果你去要描述一啲嘢嘅時候，你先發覺你喺平時你估到佢嘅時候，你估到，但係如果你當唔喺個場合出現呢，佢講嗰樣嘢你係唔知佢講乜嘅。咁亦都係當呢班小朋友唔被發現嘅時候，除非有 comorbidity， 譬如係有過度活躍症啦，或者佢有讀寫障礙，喺學業上面、喺行為上面，你先揾到佢可能原來係 DLD， 又或者去到好大，佢已經有出現情緒行為問題，嗰陣時翻轉頭睇，佢可能係 language。咁但係喺個評估嗰度呢，其實喺校本言語治療師亦都有個困難，就係話佢需要一個團隊，而嗰個團隊可能亦都唔夠能力去處理一啲比較唔係太大問題，唔係好多情緒行為問題嘅小朋友。咁調翻轉，當我哋去做一啲研究嘅時候，我哋去做揾 papers 啦。咁我哋好睇到呢 DLD 嗰啲 papers 呢，其實係唔多嘅。咁因為呢，其實亦都一個原因就係佢個 terminology 一路轉啦，同埋 even 佢用 DLD 每一張 paper 佢個 describe 嘅 DLD 入邊嗰個 inclusion exclusion criteria 都有分別嘅。最重要就係話 DLD 係冇一個 curative treatment， 亦都冇藥食嘅，唔似自閉症或者過度活躍症，佢其實有一個好大嘅 market， 有好多 sponsor 去 sponsor 一個 research。咁結果係點呢？家長唔明啦，老師唔明啦，就算自己阿仔自己本身都可能唔知自己點解上堂聽唔明嘅。咁 delay diagnosis 啦，唔夠支援啦，同埋支援可能係唔配對到嘅，咁變咗會出現一啲 emotional problem， 焦慮啦、唔開心啦、覺得自己冇用啦。咁呢個 ICF model 就係 ICD-10 嘅 companion 嚟嘅。咁 ICD-10 咧係一個 disease coding 嚟嘅。咁就變咗係個 health condition 啦。但係我哋喺 ICF 嗰度咧就會睇佢嘅 impairment、limitation 同埋 restriction。咁 impairment 就係如果係 developmental condition 就係個腦功能同埋結構。activity 就係話因為呢個功能結構令到佢有啲能力做唔到。participation 就係佢因為呢啲能力做唔到，以致係佢參與嘅社會係有問題嘅。喺仔佢有一個 version 係 for child and adolescent 嘅。仔嘅 participation 就係自理啦、社交啦、學習啦，同埋將來返工啦。咁喺呢啲 concept 裏邊咧，其實有兩個 factor 都好緊要，就係環境因素同埋個人因素。咁呢啲係互動嘅。咁喺 DLD 嚟講咧，佢個 activities and participation 主要就係學習啦、溝通啦、人與人之間嘅交流同埋社會參與。Personal factors、other health condition 主要係講一啲 comorbidity。頭先都知道 DLD 有好多朋友啦，過度活躍症啦、讀寫障礙啦、動作協調障礙啦，最後佢可能又會有啲情緒行為問題。咁佢個 past experience 咧都會令到佢有唔同嘅 secondary problem， 譬如佢遲發現啦，冇適當嘅治療，佢可能會有其他問題出現。咁 environment 就係屋企啦，同埋個社會有啲咩支援呢啲小朋友。咁用一個簡單嘅例子，可能容易明啲。呢個 model 就係話，如果一個有 musculoskeletal 嘅小朋友，佢可能喺個結構上面有問題，令到喺個 activities 佢行唔到或者行得論盡啦，變咗佢可能去做運動啊，或者去出入啊會有問題。我哋點樣幫佢呢？唔一定幫到佢行得好咗，咁係喺個 environment 我哋點樣 facilitate 佢可以出到去，譬如用輪椅啦，或者其他 assistive device。咁 DLD 都係一樣。咁所以又喺度個 diagnostic formulation 嗰度咧，我哋其實個 DLD 下邊我哋要 work up 嘅。咁 body structure and function 會包括 genes 啦、brain 啦，同埋嗰個 cognitive processing。activity 就係一啲 language performance 點樣 assess。participation 就係
佢嘅情緒行為因為呢個 DLD 影響佢個學業成績啦，同埋佢個工作嘅表現。咁亦都喺個評估裏邊，我哋需要知道埋個 personal factor 同埋 environmental factors。咁所以由 genes 去到 brain 啦，去到cognitive processing， 加埋個環境嘅因素、文化嘅因素，就會最後 turn out 就係一個developmental condition。咁講 genes， 大家我諗醫生都想講 gene 同埋 brains 啦。咁但係DLD 係嗰個 presentation 係好 variable 嘅，咁所以其實有好多唔同嘅 gene path 可以去得到，同埋再睇一啲gene studies 咧，就係嘅每一個 genes 咧都係個 low risk， 係一啲 cumulative risk and interact with the environment 嘅。咁所以有一啲嘅 genes 咧幾樣加埋，佢可能令到會有 DLD， 但係個環境因素亦都影響個 gene 會唔會 elicit 出嚟。咁呢啲叫 epigenetics 嘅 factors。講個 neurological base 啦，咁其實冇乜人因為 language problem 去照個腦嘅，咁所以呢啲係一啲比較唔係好大型嘅 studies， 咁但係唔大型得嚟咧，咁其實都睇到一啲 subcortical 或者 cortical areas 咧都會係同 DLD 有關，呢啲就係啲 language areas 嚟嘅，同埋一啲 association cortex。咁 assessment of activities and participation 頭先Yvonne都會講到，就唔好睇分嘅，其實分唔係最重要，係家長同埋老師嘅彙報啦，你觀察個仔啦，同埋一啲 dynamic assessment， 點樣喺個 interaction 裏邊睇到個小朋友，甚至要時間唔係一次做到嘅，有一啲叫 response to intervention， 就係可能家長或者個環境唔配合，你俾一啲 advice 俾佢翻嚟再做，咁呢啲叫 response to intervention。所以咧其實就唔係睇個分。咁同埋喺個 assessment 亦都要睇唔同嘅 domain， 譬如 language 嚟，你可能要睇佢social emotional 啦，佢個 writing 啊、reading 啊、motor 啊、behavior 各樣嘢，同埋佢因為呢個問題會唔會影響到會有其他嘅情緒行為問題啦？咁呢啲就要需要家長同埋學校嘅報告咯。咁所以 principle for rehab 咧咁多樣嘢一定係做 participation。咁小朋友嘅 participation 係做咩咧？self care 應該冇問題啦。佢有 communication、social interaction、學習同埋第時嗰個工作。咁我呢度就可以快講嘅，因為頭先阿Yvonne都講好多，由 preschool 講到返工啦。我哋可以 preschool 其實係要入到班房咯，同埋佢可以喺入邊識朋友。跟住就去學習，咁 diagnosis 希望梗係一個 multidisciplinary team 啦。咁所以除咗 SD 嘅 assessment， 頭先做咁多樣嘢，其實都要有 document， 佢唔係其他嘢。所以個醫生咧其實都好緊要。咁或者大少少嘅小朋友係需要個 CP。咁我哋嘅 support 其實兩樣啦，一個係 treatment， 一個係 school support。咁 treatment 如果係貓嘅 case 咧，就會去HA 做 speech therapist。咁如果一個比較 significant 嘅 problem， 我哋會聽到去社署一啲學前支援服務。咁裏邊都有 speech therapy， 好處就係一個 multi team， 佢有其他同事同埋 childcare worker 去照顧佢。咁我哋做 participation 就唔係 direct therapy， 咁啊 direct therapy 就係講 activities 咧。咁 school support 就係做 participation。咁所以去到社署，佢哋亦都會有 Tier 1 to Tier 2嘅。Tier 1就係第一層支援服務，去到 Tier 2大家會熟悉啲就係 ETC、ICCC 或者係 OPLS。去到 school age 啦，咁佢哋嘅情況就持續啲啦，同埋問題會多啲啦。除咗佢喺學習一啲嘅掙扎之外咧，其實好多時會被排擠、冇朋友或者俾人 bully， 影響佢嘅情緒。咁 diagnosis 靠邊個咧？係咪靠言語治療師咧？咁而家個 setting 喺 school 會有一個 team， 但係主要係仲有 EP。咁但係 EP 可能會好忙，如果仲要照顧，因為呢班小朋友係比較乖同埋靜嘅。咁除非佢有一啲 comorbidity， 有 mood problem， 如果唔係咧，甚少一啲 pure language 嘅小朋友咧係需要見 EP 嘅。咁另外咧就係 individual support 啦，越大咧其實個 treatment 唔係最幫到佢，係個 school support。咁所以除咗 school base 嘅 speech therapist 咧，其實學校會有唔同嘅 information， 尤其是譬如有啲 EIO 上嚟，佢有 report 啦，冇嘅話佢哋小一亦都有一啲問卷。咁如果 check 到佢有懷疑咧，其實學校有一個團隊，有個叫做 SENCO 同埋有個 school support team support 呢啲小朋友嘅。咁 EDB 有個 speech and language department， 主要係做administration 啦，同埋監管啦，亦都係
留意翻學校 speech therapy 嘅 service 嘅運作，咁佢哋會落學校，咁亦都會製作好多教材套嘅。其實大家有興趣可以上教育嗰個網站，佢哋好多教材套，其實家長自己可以 download 落嚟去用嘅。咁去到公開試啦，其實咧陣間會講個 RPP， 其實所有嘢所有 support 都一定要入 RPP 嘅，咁所以呢啲 condition 就喺 RPP 入邊嘅。咁大家睇到嗰個語像，其實就等於教育局頭先講嗰個 SLI， 包括 speech and language。咁要入到呢個 support 咧，一定要有嘅 SC 喺3年內一個 report on 佢嘅 speech and language， 咁同埋要有一個 assessment summary。prove 佢喺過去嗰幾年做一啲 school accommodation 係咪幫到呢個小朋友，以至佢喺公開試要用翻類似嘅方法去支援佢哋考試。咁支援嘅目的係希望可以係用發揮到佢 potential， 盡量 bypass 佢一啲語言嘅障礙。咁所以會分輕度、中度、嚴重啦。咁如果嚴重嗰啲可能豁免咗考試，用 oral exam 可能唔使考嘅。如果唔係太嚴重，輕度、中度嗰啲就會喺 oral test 裏邊點樣去加時啦，或者係提供一啲時間俾佢，或者一個靜啲嘅地方俾佢做 oral test。咁但係要留意，所有嘅支援其實都係講緊 oral。其實呢啲小朋友最大問題就係書面文章嘅理解啦、表達啦、去分析啦，咁所以係冇 written accommodation 嘅。咁好啦，去到大學啦。咁入得大學呢啲小朋友都係呢啲小朋友叫大人啦、青年人啦，都係叻㗎嘛。其實佢有好多 skill， 所以令佢入到大學。但係佢喺大學嘅課堂裏邊係用語言嘅媒介，所以我哋去 support 佢就係話點樣喺個課堂裏邊去容易明白啦、表達到 written word 啦，同埋佢啲 assignment assessment 可以公平地可以評核佢嘅能力。但係去到大學就唔係靠老師揾佢出嚟，係要自己 disclose 嘅。咁一定佢要揸住佢過往所有嘅 diagnosis 要 latest 嘅，咁同埋一路以嚟嘅 accommodation 係幫到佢去到大學申請要入呢個 registry 嘅。咁所以大學亦都係跟翻 RPP， 都係用 speech and language， 就冇一個叫做 DLD 嘅 accommodation。咁翻工啦，咁頭先耀安都係講到啦，佢見工都有問題啦，係咪？咁去到職場裏邊點樣同同事溝通啦，點樣執行佢嘅工作啦，咁所以其實揀工係緊要過點 accommodate 佢噶啦。去到一個大人，佢會唔會入錯行啦？其實佢要講嘢嘅工作係唔適合佢噶嘛，係咪？咁如果佢真係入咗，咁點樣 accommodate 去做到佢最好咧？咁呢個係有啲困難嘅。咁醫生都會 DLD 噶嘛，係咪？咁所以咧，其實我哋入學嘅時候咧，都要 make sure 其實入嚟呢個學生適唔適合呢個醫科課程。當佢離開呢個醫學院嘅時候，佢有冇揀錯 specialty？ 咁如果佢一個有 physical impairment， 佢唔應該做 surgeon 啦，係咪？咁如果佢 DLD 就唔應該揀一科咧，係需要好多 communication skill 嘅。咁所以揀 specialty 都係好緊要。但係最後如果真係入到嚟，入咗一科，佢唔係咁掌握有咁把握，我哋理論上其實都要支援去發揮到，因為呢個係平等機會嚟嘅。咁好啦，咁 Academy of Medicine 又真係好照顧一啲 SEN 嘅學生，都係 based on RPP。咁所以咧，其實亦都講明呢啲醫科生入到嚟去考 specialist examination 喺個過程嘅訓練過程係要支援嘅。咁所以有兩份 guideline， 其實大家都可以揾到，一份就係 Academy 嗰個guideline， 另外一份兒科醫學會咧，其實兒科嘅 college 咧，其實都有詳列有啲咩 condition 係入咗呢個 accommodation， 其中一個 DLD。咁大家可能都要諗下啦，因為都冇乜 detail 嘅，就係點樣 document 一個20幾30歲嘅 trainee 有 DLD， 因為最長最 standardized test 係要擺 ST 去到12歲嘅。咁點樣 prove 佢由12歲去到28歲都係 DLD， 而佢有一個 latest 嘅 assessment report。二就係話佢 prove 到一個 DLD 嘅時候，點樣喺嗰個 training 嘅過程去 accommodate 佢，而唔要 fair 到其他人啦。咁佢畢咗業之後做一個 specialist，喺佢個崗位點樣可以去發揮咧？要唔 accommodate 佢咧咁樣樣。咁你知兒科醫生個 communication skill 都係好緊要噶嘛。好啦，咁我講一講個 life course approach。咁我哋係有病唔係一定要醫病，尤其是 developmental condition 係要注重佢個 well-being 同埋
喺佢嘅 capacity 點樣去發揮，喺每一個 life stage， 唔係細路仔就照顧都好好，去到大去到老就冇人理。咁所以 early diagnosis 同埋 ongoing support 好緊要，就係話點樣喺啲 critical period transition 同埋佢唔會有一個 cumulative exposure of problem。咁而呢樣嘢係重要，就係當佢細嘅時候我用 therapy， 大個嘅時候我哋係希望做到 accommodation and support。呢個係重要，令到佢可以一世人由細至大都可以 well contribute to 個社會。呢個係個 social 同埋 economical cost。咁所以當一個condition 其實你睇到呢個 genetic inheritance 或者呢個 condition 係好細嘅，背後仲有一個 natural environment 同埋個 social position。咁呢個人嘅 strength and weakness 都係影響到佢同一個病點解一個人會強大啲，一個人係好弱啦。咁最後就係我哋 provide 到咩適當嘅 service 同埋嗰個 system 係點樣揾到佢出嚟，同埋佢日後嗰個經驗。咁呢個亦都係啦。咁我哋係想 optimize 佢個 brain structures and function。咁背後我哋一定要 address 到一啲嘅 determinant， 譬如佢嗰個 environment 啦，佢自己個人身體啦嗰樣嘢。咁最後點解要 optimize 個 brain function and structure， 就係想去 enhance 個 well-being，improve 個 health 啦，同埋可以貢獻個社會。咁 LPP 係一個大家都要知嘅嘢，因為呢個係一個由97年一個白皮書講 rehab 點樣將一啲 disable 嘅人擺落個 community， 佢入邊有好多 strategy 同埋 measures 嘅。咁最新呢個2020年版本，咁我哋希望呢啲人可以發揮到融入個社會，呢個係佢嘅目標。咁有10大 condition 嘅，咁 speech impairment 係一個好老嘅 condition， 新嘅係 ADHD 同埋 dyslexic。dyslexic 喺呢度叫做 specific learning difficulties， 但係我哋一路睇，我哋睇佢嘅 speech impairment 會係以為一啲好 medical 嘅 disease， 譬如 stroke 啦，或者 cleft palate 啦。咁但係你再睇下佢嘅 description 咧，其實係講緊 speech impairment， 佢唔可以 committed 好 effectively 去影響佢嘅 academic、emotion 同 social development。咪正頭先我哋講一啲 significant 嘅 DLD， 佢 persistent 有呢個問題，咪影響緊呢3樣嘢咯。咁所以我哋其實咧點解要嚟緊會將 DLD 一啲 significant 嘅 DLD 點樣 consider as 一個 disability？ 因為佢攞到呢個 disability 嘅證明咧，就可以有一個好完善嘅 identification assessment logistic， 一個 rehabilitation 同埋 educational service。 Take for example， 點解當年 dyslexia 要擺落 RPP？ 因為擺咗落去之後，一路落嚟個 support 就會好好多啦。咁 take home message 就係大家醫生記住個 terminology 已經轉咗啦，唔好再 refer 俾我哋一個 language delay， 而家係 language difficulties or DLD。咁 DLD 係一個 highly prevalent 但係隱蔽嘅 condition。Life course approach 就唔係細個做好 SC， 大個就唔理佢，要平等機會啦，佢要貢獻嘅社會啦，同埋要 well document 嘅。咁因為越嚟越大咧，係越嚟越難 document， 同埋要俾一個適切嘅 support 俾佢哋，好緊要。咁呢兩嘢我哋做過啲咩呢？就係我哋做咗 terminology consensus 啦。嚟緊我哋會做好多嘅公眾同埋專家嘅教育，去 promote DLD as 一個 disability， 點樣落實呢樣嘢。嚟緊我哋希望做到嘅就係 early identification 啦、school support、public exam、preference 同埋 longitudinal outcome 係難做嘅，或者甚至係做唔到嘅，因為大家都知道呢個係 hidden condition 嚟嘅。冇 cover 到就係話 DLD 我哋亦都去轉咗一啲 concept 啦，可能頭先嗰啲已經唔同意㗎啦，大家就係而家講緊一個 dimensional model， 唔係 categorical。咁呢個係完全一個另外一個 concept。第二樣嘢就係一個 neurodiversity， 就係話我哋冇唔正常同正常嘅，咁所有人要令到呢個社會 survive 咧，係有唔同種類嘅人嘅。咁所以呢個 start up 咧係一個自閉症嘅大人，佢係覺得佢有一啲 special talent。只不過係 social skill 有問題同埋佢 rigid， 但係我哋唔應該去 correct 佢個 behavior， 令到佢變成一個所謂嘅正常人。咁呢兩個咧，可能日後可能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咁最後係有啲好重要嘅 reference。好，多謝大家。